嗨，大家好！上一條片咧，我就講咗 Zoo Computer 可以代替 Manus 做好多嘢。咁其中一樣嘢係一個重大技能嚟嘅，今年咁叫做 skill。咁好多地方都用。咩叫 skill 咧？就係呢一個技能啦。咁我哋平時譬如聊天，我哋傾偈，咁啊傾好多。咁但係我哋個 conversation 可能再傾嘅時間又要重新講，又要重新寫，跟住又要重新對話，呢個都係時間嚟㗎嘛。咁原來我哋可以將入邊嘅對話封裝打包成為一個 skill。咁我哋每次咧 call 翻呢個 skill 咧，咁就掂啦。咁就可以即係做翻同一樣嘅嘢。舉個例啊，譬如 Zoo Computer 呢度有個技能，咁就例如呢個叫布 Sir 嘅 persona， 咁佢就攞咗我嗰個嘅風格，咁就出嚟啦。咁我 call 翻出嚟咧，就可以用布 Sir 我呢一個嘅風格，就寫翻入邊嘅嘢出嚟。咁呢個就即係好方便嘅。咁唔單止淨係我用啦，或者係我自己可能都要重新揼啊。但係而家用咗呢個風格咧，就可以每個人啊，其他人我都可以用到我嘅風格。咁同樣地，喬布斯風格啊、Elon Musk 風格都可以。咁點樣做嘅咧？呢個skill。咁首先咧，我哋揾翻個聊天記錄出嚟先。例如呢一個就係我做嗰個即係風格嘅對話。咁一講你就明㗎啦，基本上。首先呢度就係嗰個對話啦。正常對話係咪？大家睇到咁，但係我咁同佢講嘅呢個就係我嘅 channel 啦。呢個我之前 AI Bunny 嘅一個 channel 啦。咁呢個係我 channel，我要報上。我想你將喺我入邊嘅所有片嘅連結同埋標題提取出嚟，近30條片嘅內容提取出嚟做一個分析。咁啊唔係淨係要個字幕啦。咁啊叫佢直情係將呢30條片咧，將佢嘅內容攞出嚟轉做文字再做分析嘅，同埋封面都係。咁我要個結果，第一就係封面嘅分析啦，第二標題分析，第三就係呢個講解內容嗰個特性嘅分析。跟住個目的係咩呢？我係會用 AI 根據呢啲咧特性去做封面標題同埋內容。咁就問啦，明唔明我嘅需要啊？我另外一條片講過4部曲嘅。咁我而家即係問佢明唔明我需要，不過通常都話明啦，係咪？咁佢唔會同佢講唔明嘅。咁但係就算佢點樣都好，你都可以繼續問佢有冇咩問題去即係再問我咁樣，跟住就做提煉啦。咁跟住佢就呢度啦，攞咗我嘅影片分析，跟住佢就問我啦。而家我同你攞 channel 嘅影片30條分析，你想唔想咁樣？佢講好晒需求，我話 OK， 跟住做嘢啦呢啲。咁其實你需要啲時間啫，你唔睇都得㗎，佢都一路繼續喺度做。咁跟住咧呢度有陣時都會 interrupt 咗，終止咗。咁可能嗰個有啲 server 問題啊，咩問題都好。跟住我就叫佢繼續啦 ，continue。跟住話搞掂。出咗嚟啦，封面跟住嗰個視覺標題係點樣？幾乎所有都係廣東話，因為我全部都係廣東話啦。咁跟住布 Sir 嘅個性嘅分析，咁跟住 OK 有啦。跟住我再同佢講，我話而家有呢個特徵啦。咁我主要目的咧就係俾即係可以輸入一個需求，就自己做標題文案同埋生成埋個海報。咁我係要做呢一個 skill。呢度就係開始做 skill 啊，因為過往嘅 conversation 咧，你係如果你每次都要咁，其實好花時間嘅，同埋未必次次記得啊，又或者會有變化啦。你知 AI 係咪？我哋要抽牌噶嘛，跟住佢就做起嗰個 skill 啦。咁呢啲就係做咗嘅嘢，其實都唔需要好睇得明嘅。咁跟住呢個 skill 就係做咗啲乜嘢啦？佢就話俾你知啊，而家你輸入嗰個嘅標題，自動幫你出，將你個需求即係講咗俾佢知，講會比較好啲嘅。跟住標題文案同埋個海報嘅方向就會出咗啦。跟住 OK 嗱，呢一度就係叫即係我叫佢做埋個 PDF 啦，放我儲存啦，方便用。跟住呢度好啦，做成一個 skill 嘅文檔，一路嘅對話。跟住我開頭我唔知擺喺邊嘅喎，咁啊問佢啦。咁呢個就係布 Sir 嘅 persona。OK， 跟住我淨同佢講叫安裝嘅直情。咁好啦，我哋翻返去睇啦，裝咗啦。跟住喺技能度睇。呢度布 Sir persona， 佢就自己同你裝好晒入邊嘅嘢，咁你可以 download 啦。呢度 download 就俾其他人用，或者係其他地方啊用呢一個嘅，呢個係一個叫 Markdown MD 嘅文檔嚟嘅，呢個叫 skill。咁呢度有個 skill， 咁你撳落去你就睇到噶啦。咁跟住佢就寫好晒啦，你要扮演布 Sir 係點樣，個特性係點樣，咁呢度就會係一個 skill， 即係話你想俾其他人用。係想用 AI 去學習你嘅風格嚟寫文章啊、內容啊、圖片啊，咁你都可以用呢一個。咁點樣用呢？
咁你只需要去個新嘅 conversation， 跟住斜線，跟住揾呢個 Bose persona， 咁樣未講完，我哋再 call 個 skill 出嚟 Bose persona， 跟住同我寫一個文案係關於 AI 孵化變現賺錢嘅一個文案，同我諗埋個標題，唔該。跟住而家 call 翻個 skill 出嚟，咁樣就等佢做啦，就係咁簡單。你可以每次只需要 call 翻個 skill 出嚟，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skill 嘅。而家我哋稍等一下啦，呢個佢個標題我用 AI 一個人做出10萬一個月嘅嘢，咁啊寫咗個標題方案，快靚正。咁 skill 仲有好多其他嘅，例如呢一度過往我係做過好多嘅 seminar 啦，寫文案啦咁樣。咁呢度我都係啦，叫佢提煉出嚟，將佢變咗一個 skill。咁我每次或者係我同事去做嘅話，按照呢一個輸入個需求搞掂晒，同埋佢會做廣告圖，同埋入邊有晒，即係嗰啲結構啊咁樣。跟住我做圖嘅時間咧，有埋呢一個嘅，即係我嘅主角啦咁樣。好，咁呢個就係打包咗成為一個 skill。咁我哋可以去睇下。OK， 呢一度咧係個 skill 點嚟咧？咁我就叫佢去我嘅 Notion 啦。咁我提一提個 Notion 咧，可以喺呢度設定整合，跟住揾翻 Notion 呢度連接翻落去，佢就會睇到你個 Notion 啦。咁因為我呢個係我嘅資料庫啦，咁我就叫佢同我睇下我嘅 seminar 風格係點樣。大部分即係都係我寫嘅。咁我目的係俾個需求，咁啊就可以同我寫一批類似呢個風格嘅標題、文案同埋嗰個圖片。咁跟住睇完呢，佢睇完啦，佢就攞咗嗰個內容出嚟。攞咗之後呢，我就同佢講啦。咁啊，根據我係呢個基因呢，咁啊做幾樣嘢，標題、內文、廣告圖，我係提供埋個 mascot 俾佢。咁跟住佢又度晒啲嘢出嚟啦，跟住出咗。但係呢張圖唔係我嗰個主角。咁我就同佢講，廣告圖片一定要用我嘅主角，都係未得。但係呢度因為有樣嘢係佢入邊內置嗰個做圖唔靚仔，所以我就叫佢用咗 Google 嘅 API， 用 Nano Banana 2去做呢個圖。咁呢度啦，我就俾咗 Google Banana 2嗰個 API key 佢。咁呢度可以點做呢？大家可以去 Flow AI， 跟住入咗去之後呢，你就可以揾 Nano Banana 2。咁你呢一度呢，就係 Nano Banana 2嘅版面，大家可以唔需要理佢嘅。咁總之你見到呢度有啦，跟住呢，你去 API keys， 跟住呢度加一個 key 攞咗，跟住翻過去，你話會俾佢就會問你噶啦，就會叫你俾個 API key 佢。咁跟住佢話 OK 啦，呢一度有樣嘢做，就係去個 setting 呢個 advanced 喺個設定入邊啦。跟住入邊呢個 advanced secret 入邊加呢個名，佢叫你做嘅呢度，咁你就跟佢個名都得噶啦，或者你打個名就係叫 Nano Banana 2 API key， 跟住俾個 API 佢。我而家呢度用 Google 啊，但係原理都係一樣嘅。呢個 API key 貼落去，咁你貼咗之後咧 add 落去，咁就得。咁跟住話俾你知，搞掂 done。跟住呢個唔使理佢，因為我用量過咗。如果你用量未夠，即係冇嘢嘅就冇嘢，但係用量都可以有幾多嘅。如果唔係咧，就去做個 pay plan 啦，都係18蚊美金一個月。咁跟住咧，佢就自己同你出咗呢個圖啦，係我嘅 mascot 啦呢個。咁我叫佢出2張，咁跟住 OK 有啦。跟住我就叫佢 OK 將呢個同我變咗一個 skill， 因為有陣時佢個 server 問題，所以我叫咗佢3次。咁呢個 skill 就做好啦，搞掂晒。跟住加到個 skill， 因為呢度技能咧係需要擺咗落技能先 call 到嘛。OK 擺落去，咁跟住佢話加咗啦自己，我哋過去睇下啦。技能，跟住呢個 Lion Seminar Script， 跟住自己同你搞掂晒。咁你只需要 call 翻個 skill 出嚟，例如呢一度，我想做個關於人公司嘅變現解拆，不過佢讀我啲嘢唔準啊，呢個孵化唔係孵化。咁啊解拆嘅解查，跟住佢就自己同你出咗嚟啦。你記住斜畫揀翻呢一個，斜畫揀翻 Lion 呢個 Seminar， 跟住再打翻嗰個需求啦。
佢就自己同你做咗啦。好啦，跟住同你做咗張圖啊，佢會問你嘢嘅，咁跟住做好晒，有文案有標題，搞掂晒，咁一下子就用咗呢一個嘅風格。同樣地，你可以用唔同嘅風格去做，呢個其中係一個 skill 嘅，即係一兩個 skill 嘅解拆啦。但係理論上會有好多唔同嘅 skill 嘅，希望大家理解到 skill 係乜嘢。簡單說，佢就係將提示詞，你一批嘅提示詞同佢搞掂晒，跟住就叫佢打包成為一個 skill。下次你可以 call 翻出嚟，咁就一下子就做到。你過往可能都需要1個鐘頭做嘅，就算用 AI 都好，而家就砰砰聲幾分鐘搞掂咗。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